歡迎大家留喺 CFCR 905 FM。今日咧係3月15號，而家時間咧已經嚟到9點32分。咁咧又係我哋咧Elevate Wow 101嘅時間咯。喺過往嗰幾個星期啦，我哋主要咧專注咧係講起啦，就係點樣去愛自己啦，咩嘢叫做愛嘅語言啦？點樣從愛嘅語言去揾到呢？係揾到你自己，先去揾到你自己嘅愛嘅語言啦。然後你先識得呢點樣去同你嘅伴侶啦、你嘅家人啦，或者係你嘅朋友呢，係去表達出嚟，係咪？咁我哋呢接下嚟嘅幾個節目呢，我哋都會專注係講呢，其實係點樣能夠令到你呢係先去了解認識到愛啦，然後點樣去接受愛啦，同表達愛嘅。呢個總共係3個步驟，你要先認識啦，然後你要識得點樣接受啦，然後你先識得點樣去表達。你要有接受，要有輸出。你輸出越多嘅時候，你所回收翻嚟嘅一定會係越多嘅。嗱，你呢度認唔認同我講嘅嘢呢？喺好多時候，我哋之前呢，會喺度講，教大家點樣去顯化金錢啦，點樣去變得咧金錢變得自由啦。但係我諗深一層一樣嘢，其實如果縱然有一啲人好有錢都好，但係佢唔識得點樣去表達愛，去表達包容，去表達所有嘅感恩嘅話，其實幾多錢對佢嚟講都係唔快樂嘅。你認同嗎？咁所以呢，我哋呢喺往後嘅節目呢，我哋會多啲去講啦。其實乜嘢叫做表達愛呢？其實愛嘅5種語言啦，呢一個只係我哋第一個層次。我哋去第一個層次去了解一個人去表達愛嘅時候，離不開有5樣嘢。但係呢個只係第一個層次。第二個層次嘅係比較高嘅，就係點樣去做到包容啦，點樣去做到呢係感恩啦。因為只要你包容一切，除咗你自己之外，無論你嘅伴侶、你嘅家人或者你嘅朋友都好啦，佢哋都叫做係別人吓，係另外一啲人吓。我哋會歸納為你要識得點樣去愛別人同愛自己啦。咁我哋當然咧專注咧係去講翻愛自己先啦。咁而我身為一個女性啦，咁今日咧我哋最主要咧想講咧就係作為一個女性，尤其是咧係當你自己有一個夢想想去實行嘅時候，你去好努力咁樣去將佢實踐出嚟。其實你有冇諗過，你每一個人呢都係可以成為企業家？企業家有好多時候咧，當一講起呢個字呢，好多人就會覺得企業家你好似冇請人喎，你個營業額、銷售額亦都唔高喎，咁你點樣稱呼自己做企業家？但係其實你要好好咁欣賞你自己，你將你嘅所有想做嘅嘢，所有嘅夢想啊，但係你一步一步實踐出嚟。嗱，咁今日咧我哋想講咧就係好多時候啦，點解女性嘅創業者咧佢會係好似普遍上會遇到嘅難關咧會咁多啦？咁係因為咧佢哋經常咧係懷疑自己。當你懷疑自己嘅時候，就真係咧做咗咧係你唔去愛你自己，唔愛你自己咧，已經係做得好嘅嗰一面，亦都係唔識得點樣去欣賞你自己啊！你知道嗎？據調查指出咧，
其實原來男性咧，如果覺得自己有60% 嘅能力咧，佢已經會去好努力咁去爭取個機會。佢已經覺得咧自己咧可以有資格咧係開一啲嘅公司啦，或者咧係開一啲嘅即係去教人哋去開創嘅事業啦。但係咧女性咧就唔同啦。女性咧就會覺得自己需要100% 嘅準備好咧先至得嘅。你有冇試過呢個情況呢？可能好多時候女性有啲係住喺屋企嘅媽媽即係一啲嘅家庭主婦啦。家庭主婦可能你聽到我哋呢個節目嘅時候，你會話我都冇事業嘅。我冇嘢要準備先喎。有啲就可能係話，我都係打份工嘅啫，我冇乜講到咁大理想喎。咁但係我就反問你啦，你滿唔滿意你而家嘅狀況啊？如果我問你一句，如果而家你有機會去將你嘅能力再發展出嚟多啲，而呢個能力係幫到更多嘅人，而呢啲人亦都會有帶嚟更多嘅金錢回報。咁我想問你，你想唔想去做到呢一樣嘢呢？好多時候有啲朋友會話顯化對我嚟講冇用喎，我嘅生命好好啊。我結咗婚，我有都算係聽話嘅小朋友，我有一份朝九晚5嘅工，我同同事嘅關係都唔錯嘅，老闆佢冇挑剔我嘅。我都可以1年去到1次旅行噶，所以呢，我嘅生命好好，冇嘢需要改變。但係我問你，如果你有機會去再變得更加好，你想變得更加好嗎？好多時候你想要變得更加好，你可能已經係從來冇諗過，所以你先至會講咗一句我而家好好啊。但係我亦都好想喺度講，呢啲完全呢都係一個時機嘅問題嘅。如果你呢一刻你覺得你自己我真係 OK，我冇嘢話想要，係絕對冇問題嘅，咁你咪繼續過你嘅生活咯，係咪？最緊要呢，我哋每一日呢都要過得呢係順心順意。但係當你如果有一刻有一日，哪怕係一剎那，你有一個念頭想出嚟話如果我買到呢樣嘢就好啦，如果我去到呢個旅行就好啦，如果我好似呢個朋友咁就好啦，如果我好似呢個同事咁就好啦。如果你有呢個念頭嘅話，證明咗呢，其實你嘅內心深處呢係有一樣嘢呢係渴求緊，你係應該要正視佢嘅。呢度我哋頭先講翻啦，咁好多呢女性呢，我哋都會經常懷疑自己啦。咁呢個呢，我想帶出一個嘅一個名字叫做冒牌者症候群 （Imposter Syndrome）。呢一個呢係我當時我以前呢，我冇聽過噶。當我去學習顯化，成為顯化思維教練嘅時候呢，我就成日聽到呢我嗰個嘅導師，我嘅 mentor 呢成日講啦。好多時候我哋係被我哋嘅 imposter syndrome 咧係拖累咗我哋。咁喺呢度讓我講一講咩叫做 imposter syndrome 冒牌者症候群啊。好多時候冒牌者症候群呢係受住我哋嘅社會文化同成長背景影響噶，而呢個呢亦都可以話呢係我哋嘅有限嘅思想。
喺你細個嘅時候，經常性如果你嘅長輩、你嘅老師、你嘅朋友、你嘅家人，佢經常講一句就係話，係你搞乜嘢啊？你默書讀書成績都係掹車邊，係你未搞咁多嘢，話想要去咁大上頭，話想要做到律師啊、醫生啊。又或者想要做到年薪8萬啦，你求其打份工咧就 OK 噶啦。你諗下你自己，其實真係你連大學畢業都啱啱畢業到嘅啫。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就係俾着呢啲嘅人啦，佢所傳達嘅信息啦，令到我哋咧係質疑自己，認為我哋自己咧係唔可能會做到更好嘅。咁究竟點樣克服呢？咁喺呢一度呢，我想呢係話俾大家聽呢幾樣嘢你可以克服啦。首先呢，你呢可以寫一本叫做自信日記啦。自信日記呢一樣嘢呢，好得意嘅吓。佢首先呢會記錄呢你自己嘅成長，你自己嘅成就。無論係大與小都好啦，你都應該要記錄嘅，因為咧，無論大同細嘅成就都係成就。喺宇宙嘅定義嚟講，你諗翻喺過往我成日講，喺宇宙嘅定義嚟講係冇大與小之分，亦都冇好與壞之分，因為一切都視乎住你。咁即係話，如果你認為你年薪過8萬呢個數字好大嘅，咁你就係覺得好大，宇宙就會覺得好難，你好難得到。但如果你認為年薪8萬好容易嘅事嘅啫，佢就會將佢變得容易。所以一切係視乎於你。喺呢個自信日記裏邊呢，你要可以寫低呢係啲乜嘢呢？我想呢，大家如果呢而家呢係喺屋企嘅話呢，你亦都有紙同筆嘅話呢，我哋一齊嚟做一做呢個自信日記，我哋去寫低一下呢，係你可以寫乜嘢，好冇？好啦，喺個自信日記上邊啊，當然啦，寫低今日嘅日期啦，就係3月15號2025年。我想你寫低嘅呢，就係今日係星期六。咁啱啱過去嘅一個星期啊，或者喺琴日，你有乜嘢嘅感恩嘅事你可以寫低？你有乜嘢嘅成就可以寫低呢？感恩嘅事呢，少到可以係乜嘢啊？你每日能夠準時起身，起身之後你可以有一份嘅早餐可以食。你有乾淨嘅衫可以着，你有錢去搭車或者係去買早餐，呢啲已經係應該要感恩嘅事，因為有好多人，好多嘅病人，佢都唔知道佢第二天可唔可以起到身，生活喺一啲好窮嘅國家。要揾到一件乾淨嘅衫，或者揾到一對鞋，都唔係一件容易嘅事。又或者佢想要可以有1蚊2蚊去搭車，亦都係對於佢哋嚟講係好難嘅事。但係你完全做得到，咁你係咪值得感恩呢？而家我會播放少少嘅音樂，我希望你呢喺嗰度，喺呢本自信日記裏邊呢，係去寫低呢你自己嘅成就，好冇？咁好，而家俾啲時間你去寫啊！
好，請大家返嚟啦。唔知道你寫咗呢幾多樣嘢呢？然後呢，而家呢，我想呢同大家呢做第二樣嘢。第二樣嘢就係呢，我哋要去視像化到你一個更高層次嘅你。呢個呢，喺我由節目嘅開始嘅第一日，我同大家講我哋嘅6步顯化嘅方法當中係好重要，尤其是喺顯化嘅程序裏邊嚟講呢，好重要呢係有你一個豐富嘅想像力。豐富嘅想像力，哪怕你而家冇，但係呢，你可以靠寫故事嚟幫你自己。所以而家我想你咧喺呢一個嘅自信日記咧嘅第2頁咧，你去寫低你嘅故事啊！吓，而家當你自己咧係一個嘅編劇吓，如果你係一個編劇，你可以編寫你自己嘅人生。如果你可以順住你而家想改變嘅邊一個嘅範疇，如果你想要改變關係，你可以編寫你自己人生喺關係上面嘅嗰一幕，你想寫成點樣？如果你想要係喺金錢嘅，咁你喺金錢嘅關係上面嗰一幕，你會係點呢？舉個例子，如果你係想要有一個嘅和諧嘅關係嘅話，如果你已經係結咗婚，你想要一個和諧關係嘅話，咁你嘅角色裏邊有邊個人啊？當然有你啦。然後係咪有你老公呢？然後係咪有你嘅子女呢？嗱，咁你同你嘅子女嘅互動關係會係點呢？你同你嘅丈夫、你嘅妻子嘅互動又會係點呢？你哋會通常去邊度玩啊？如果你係想要改變同金錢嘅關係嘅話，咁咩你寫低啊？你而家每個月都有好持續穩定嘅收入。你去到一間店鋪裏邊，你嘅子女去到一間玩具店裏邊，或者係唔知咩嘅店啦，佢同你講：爸爸，我想呢去買呢本書，我想買呢個玩具，你會點答佢呢？而嗰一刻你已經係金錢係好豐足嘅時候，你會點答佢啊？你見到你好滿足你嗰個小朋友，或者你妻子，或者你父母，佢想要嘅嘢，你係完全係供給到嘅時候，毫無壓力嘅時候，你嘅心情係點啊？嗱，而家我亦都係咧播放一啲音樂，我想你咧將佢咧係寫低，將呢一個咧改編嘅故事咧係寫落嚟啊！
好，請大家翻嚟啦。唔知道咧，你改寫個故事改寫成點呢？呢個係一個好有趣啦嘅活動嚟嘅，咁我都有去做嘅。因為呢一個咧唔單止咧做完之後咧會令到你心情咧係開心啦，而且咧亦都係咧有一種咧記錄，呢個係一個記錄嚟噶。你會睇翻咧，如果你能夠咧做咗呢個故事之後，你每一日咧用1分鐘至2分鐘咧去睇呢個故事嘅時候咧，你會發現咧過咗幾個月嘅時候啦，你就已經係活喺呢一個嘅事實上邊啦。咁咧，時間已經嚟到9:55啦。咁喺臨離開之前呢，我想同大家咧去做一個咧係冥想嘅練習。咁啊，你亦都係啦，聽住我把聲同埋咧音樂，我哋一齊嚟去到咧釋放我哋嘅壓力，重拾我哋嘅內在力量啊！嗱，而家請你咧揾一個咧舒適嘅位置坐低，閉上雙眼，將注意力放喺你嘅呼吸上面。我哋會做3次嘅深呼吸，每一次嘅吸氣嘅時候，你都會感受到自己吸入咗自信同能量。每一次嘅呼氣嘅時候，將所有嘅懷疑同壓力全部釋放。好，我哋而家吸氣，將所有嘅自信同能量都吸入我哋嘅身體裏邊。呼氣，釋放所有對自己能量嘅懷疑同壓力。再一次吸氣，呼氣，吸氣，呼氣。想象一下，而家有一個光芒包圍住你，呢個光芒象徵住你內在嘅力量。你天生已經擁有呢一種一切成功所需要嘅能力，佢一直喺你身邊。然後對自己講出呢3句正面嘅肯定語句：我已經足夠，我值得擁有成功，我擁有無限嘅可能性，我相信自己，我值得擁有事業與家庭之間嘅平衡。慢慢將你嘅意識帶返嚟，張開你嘅雙眼，記住呢一份嘅力量，帶住佢迎接你今日嘅一日啦。好啦，返嚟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呢，我哋喺短短嘅30分鐘裏邊呢，就話咗俾大家聽呢，我哋可以點樣去運用呢一本叫做自信日記啦，同埋呢去改寫我哋嘅人生嘅。咁我哋將會有一個嘅好事嘅宣佈啦。如果你喺Saskatoon 沙省嘅朋友呢，我哋喺4月份呢將會舉行呢一個叫做 Wings of Women 啦嘅 Business Talk Show 嘅。咁我哋而家呢正在招募緊呢係一啲嘅會員啦，去免費嘅會員啦，去加入呢我哋呢一個嘅 Talk Show 啦。你會呢係獲得呢係好多呢特別嘅福利啦。咁如果咧你有興趣參加嘅話咧，請你咧係去我哋嘅 website wingsofwomen.ca， 咁你可以咧係註冊成為我哋嘅免費嘅會員啦。咁我哋咧下次記住同一時間9:30喺 CFCL 19.5 FM Saskatoon 9:30嘅時間，我哋再次見面。咁祝大家有一個愉快嘅週末啦，拜拜。